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收看晏晝回來的即時攻略，先跟大家跟進一下中港股指最新的走勢。內地股市是繼續做好的，上證指數都保持升到超過 3%， 升緊99點，是做緊13152點，深證成指升幅超過 4%， 升緊426點，做緊10415點，滬深300指數升幅超過 3%， 是升109點，做緊3312點，創業板指數升幅是超過半成，升緊113點，2196點嘅最新報。咁見到恆指方面跌幅就擴大咗噶啦，而家跌緊216點嘅，咁跌幅挨近1%，做緊22299點。國企指數方面跌幅係超過1.6%，係跌緊170點，做緊10224點嘅。一節嘉賓請 Jason 同我哋講下啲焦點嘅股份啦。Jason 你好，系 Tracy 你好。咁啊，见到琴日就同你倾个股啦，你就推内房股啦。其实最近都好明显啦，内房方面系回暖嘅。其实内房嚟讲咧，即系股价都上咗一少少噶啦。有冇啲板块其实系内房之后就会炒嘅板块，值得我哋留意一下咧？係啦，咁睇翻呢一排大家炒嗰個房地產市場復甦啦，咁自不然大家會諗嘅就話當嚟緊啲人係開始買翻樓啦，開始真係可能係有個置業啦，咁會唔會都會令到一啲相關嘅家電產品嗰個嘅銷售可以係提升啦？特別就話呢一排都好興嘅，就係、是、講一啲即係 4K 嘅智能電視機嚟講咧，都見到個銷情係相當之暢旺嘅嚇。咁呢一部分嘅產品咧就冇話因為內地嘅經濟放門啦，而有個冷卻而進入一個冰封時期嘅，咁所以都睇翻啦，就話一眾嘅家電股咧，嗱今日嚟講就唔係話升好多嘅，咁但係喺即係過去呢一個禮拜A 股休市嘅呢個禮拜咧，好多嘅家電股啦，例如就話好似創維就係751啦，又或者好似係國美5493咧，之前都有一個嘅係即係升勢上咗嚟特別就話751方面啦，都升得係零零舍舍，特別犀利啲咯，咁所以如果你話照一個即係邏輯嚟到推敲咧，房地產市場復甦咧，咁照計下一個受惠嘅板塊咧，都應該係家電。更何況咧，就話會唔會內地政府而家都大家都有啲炒作。喺救完嗰個地產市道救完汽車市場之後，會唔會去到下一個板塊嘅要去到推嘅，要有啲嘅政策出到嚟，就係關於呢一個家電嘅範疇咧。咁呢一啲嘅憧憬咧，都令到呢個板塊就係喺過去呢幾日嚟講咧，都會有個較好嘅表現啦。我哋特別講過咧，就係、是。就是、創維數碼啦，751都見到公司最近都有啲動作九月底嘅時間就同附屬公司就同東芝咧係簽署一個戰略嘅合作合同啊。咁附屬公司就係創維電器啦，東芝就創維將會分別收購東芝家用電器製造同埋東芝家用電器製造深圳公司嘅各自5%嘅股權，兩間公司都會係由東芝喺中國成立係全資擁有嘅外商企業啊。是不是都可以對於嚟緊啊，即係佢哋一啲合作或者有啲新嘅產品突破上面可以有啲憧憬咁樣樣咧？係啦，這個合作最主要都是集中喺就話去同東芝嗰邊咧，就會有翻一個嘅係公司啦，就喺內地嗰邊開展。咁就講到話東芝都會授權翻創維就可以喺佢哋嗰啲嘅係零售商店入邊咧，就去到賣翻就係 Toshiba 方面嗰啲嘅產品啦嚇。咁亦都係喺嗰個即係生產。產權方面咧，創維可以咧去到係擁有啦嚇，因為都講緊喺個冰箱洗衣機吸塵機方面呢一啲嘅白色家電咧，其實一直以嚟創維就冇乜點樣涉獵到嘅，咁因為講緊創維本身主打嘅都係賣電視機為主啦，咁佢今次同東芝呢個合作能夠將嗰個產品嘅銷售嘅範圍係擴大咗啦，除咗賣電視之外，可以賣多幾種唔同嘅係電器產品，咁兼且就話。東芝呢個品牌咧，其實喺國內嚟講咧，都算係幾出名啦嚇。咁即係變相都令到咧，創維嚟緊咧，就除咗你話推自己一個就係自家品牌之外，亦都係可以賣咧，就係話同級數講緊係一隻東芝方面咧嗰個嘅產品啊。咁變相對於創維嚟講咧，都應該係會有個幾大嘅幫助嘅。咁但係當然啦，而家你話見到內地方面喺嗰個冰箱洗衣機呢一啲嘅家電產品，暫時個增長空間。就唔
唔係話太大啦。啊，經歷咗你話喺2009-2010年嗰段嘅家電下乡啊，或者啲節能家電補貼之後咧，其實好多嘅家庭咧都叫做係已經啊，即係買咗啦啊，或者係更換咗咧呢一類型嘅產品嘅。咁一般嚟計啊，你揾內地嗰啲嘅電器啊，即係例如好似雪櫃啊、洗衣機呢啲咧，就好少話用啊，即係4-5年咧就要換嘅，除非佢哋真係搬屋啊，佢哋真係要個好大嘅裝修啦，否則嘅話咧，呢啲家電咧咁閒閒地都可能用即係7-8年都唔奇。咁所以我自己又覺得啊，今次創維同東芝呢個合作咧，只能夠話係幫助佢啊，即係拓展更加多嘅產品啊，銷售更加多元化嘅電器啦。但係就唔一定話會令到佢嗰個利潤增長咧會 keep 住有個好強嘅步伐啦。但係創維數碼咧就琴日嘅時間都公布咗啲銷售數據啊，咁見到9月份啊，電視機嘅總銷量按年係增加6%，去到141.9万部啊！咁公布完數據之後啊，啲大行都唱翻好噶，話按年增加咗咁多啦，即係總銷售嘅金額按年升咗12%啦。呢個數據係比市場預期好噶，現價咧就比較吸引啦，維持一個跑贏大市嘅評級啊。瑞信發出嚟嘅報告，咁仲話本土銷量升咗7%啦，銷售價咧就升咗8%，因為佢推售嘅新產品同埋嚟自呢個高價嘅 4K 電視啊，以及55吋樓以上嘅大屏幕機種增加所致，而海外銷售同埋售價咧，亦都分別按年持平同埋減少8%。咁主要客户訂單時間差所導致嘅，即係情有可原啦。咁Jason 係咪都見到數據的，而且佢係比市場好啊，所以都帶動翻個股價琴日做好啊，升超過10%嘅曾經。不過收市嘅時間咧就升幅收窄咗啦，升8%啊。今朝仍然係高開嘅，但係就升勢未能夠持續，而家就偏軟啦，跌緊1仙嘅。咁點睇呢個數據咧？咁睇翻佢即係集團本身喺中國市場啊，8月份個電視機嘅銷量咧，雖然就睇個大數只係升7% 啦，唔係話真係特別高嘅增長啦。咁但係點解咧？因為講緊佢本身都有好多一啲啊所謂平板電視咧，而家過咗氣嘅嚇，咁喺嗰一部啊一個佔比較大嘅基數之下咧，就令到佢整體嘅增長就睇上嚟唔係話特別高啦嚇。咁但係如果我哋睇翻啲新嘅產品啊，就話集團喺今年嚟講都積極去到推廣嘅一個就係 4K 智能電視咧，個銷量咧相當之係驚人嘅。咁喺九月份嚟講咧，個銷量按年嚟講啊，都能夠升到係106% 啦。咁啊，如果你計埋就話係4至9月啦，即係講緊2015-2016年成個財年頭呢半年嚟計咧，講緊 4K 嘅智能電視嘅銷量咧，都能夠升到係91%咁多嘅。咁表示住啊，如果你話嚟緊啊，喺個 4K 智能電視成個銷量佔比慢慢提升，再加埋有個咁大嘅增長空間咧，咁照計對於啊就係集團整體嗰個電視機嘅銷量咧，都應該係會有個幾大嘅提振啦。咁所以啊，如果你話呢一個數據keep 住係好嘅時候啊，同埋都見到創維喺內地嗰、那個彩電個市佔率係不斷提升緊啦。咁我都相信對於佢嚟緊啊出嗰個業績方面咧，會有個驚喜喺度嘅。咁同埋就話電視機就同啱啱講嘅一啲雪櫃啊、洗衣機嗰啲有最大唔同嘅地方就係咩咧？就同電話係差唔多嘅，因為大家而家都知道啊，就係手頭上面自己嗰部嘅智能手機咧，好多時候啊可能用即係1-2年咧就會係換嘅。咁電視機而家喺內地市場一樣嘅嚇，雖然你見到嗰啲電視機啊本身嘅壽命都唔短嘅，咁但係由於個功能不斷優化啦，例如就話喺 4K 之下嘅個畫面嗰個嘅解像度會係提高啦，咁同埋智能電視亦都係比起傳統嘅電視機咧多咗一啲可以係上網啊，即係裝啲 apps 嚟到睇唔同節目嘅一個元素咧，咁所以都令到好多嘅家庭咧，即使之前部電視機未壞未爛都好啦，都唔介意咧去再換一部咧就係新嘅電視，咁更何況就話現時電視機喺內地嗰個價格咧，都不斷喺度即係撳低緊啦嚇，咁所以你話而家對於一般嘅家庭嚟講咧，都唔介意可能啊，即係使可能3-4千元咧，就換到一部咧相當有質素嘅 4K 電視嘅。咁但係亦都有個嘅問題啦嚇，就話啲電視機個價錢咁平咧，對於創維嚟講，即使個銷量係提升啦，咁但係喺個毛利率方面能唔能夠係 keep 到咧啊？咁呢一方面大家都可能要注意一下。Jason 頭先都講到個股價啦，即係琴日都升咗好多啦，咁今日都出現翻一支陰燭嘅，咁會唔會覺得琴日升幅咁大咧？嚟緊即係已經係 price in 曬佢嘅數據好嘅因素咧？
我自己睇創維呢一陣嚟講咧，佢由九月初咧啊4.3毫幾嘅一個低位啊，升到上去而家6.幾咧，的而且確係升得相當之厲害嘅啊！咁去到呢一啲位置咧，要有翻一個整固啊，即係做翻一個調整咧，係相當之正常啊，因為見到6.5呢啲位咧，暫時嘅阻力都係比較大啲。咁但係只要你話呢一陣嗰個嘅下調啊，唔好話再跌穿翻下邊條十天線嘅，咁成個嘅升浪咧，我覺得都仲係未改變。明白，多謝曬你嘅分析，又同你做翻新報頭先講過股份，請問有冇持有咧？冇持有嘅。好，休息一陣，進入翻嚟會有兩節嘅問答環節，家庭觀眾可以打俾我哋或者係電郵俾我哋㗎。